本班车由天行为开往油口角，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。俾杯踢嚟，俾杯踢嚟，俾杯踢嚟。好踢我。我嚟切啊！佢要我拆架。啱我唔記得叫你拎部機上嚟先，我上慢慢拆架。咁啫。頂佢個一粒夠唔夠？夠啦，OK OK。咁我回程都拍啦，我回程拍上層，即係等佢換路。佢未必換路。換車咯，換底班咯。哦，咁換大班。佢唔換人，我哋換底班啊。係咯，佢唔會換咗。下層比較值得影啊！我知要報斬機嘅。唔緊要報曬機。我次次都咁解㗎啦。頂佢個仔咪俾哇！正喎，我唔夠點解就要拉條線上？我都係嘅，我都係。搭車好慢，係真係臭。係唔夠電先叉佢，俾佢頂落去。但係我哋之前咁樣睇人哋。係啊，我嗰陣影260叉出接叉水，我充電寶黐依度。換唔換機好？你都錄緊啊，費事喺另一程先換咯。你又唔係影晒。你剪埋一齊嗰啲喺度。係啊，我都要剪。得啊。我哋好嘢。其實 OK 嘅部嘢就。樓下層嘅，下面層。而家仲係好快。都仲要落爆你嘅。俾我定係咁嘅。爆呢個仲未取消。係啊，爆呢個節目有錢。我錄咗部全部雲，全港雲向大。我係錄咗回程，我未錄回程。我去程錄咗，我未錄回程，調翻轉。都差唔多㗎啦，預呢個預得呢個月㗎啦都係。所以我係影咗3個7嚿叉痕嘅，2條下層，1條上層。有犀利。我263佢錄得仲多。263我都有3程。我唔止3程啊。我係一部3程7，跟住一部金咩，另一部好似係。咁 man 263正。係啊，我仲係搭車走喎。哇正！就咁巧。我嗰個咩有架機嚟㗎，單咗。唔係，佢轉我呢個啊，我係。係啊，好殘。係280嚟嘅，我拿下先。280嚟嘅。我係280嚟嘅，我拿下先。280車好多。我張圖好硬。280呢架車係新少少。OK。我呢個未講未。280啲車好啲，因為即係佢上斜要開力啊嘛。都俾部 U 你上去咩？雖然有行過，但係佢一定會俾膽咯。打就試過，但係少啦，我啱啱睇出要求，好少，我睇出咗，好少咯，多數都係咁。唉，樓下好多蛋啊！冇得彈食。我樓下勁多蛋。86又係蛋，83X 又係蛋，89S 又有時就有啲紅蛋。我睇下個唔到你先。唔係個 A 字出唔到嚟。點解？應該未呢個都彈。我着緊嘅。條水又差。可能差好臭，OK。我想知下班車係咩？有啲力。好似開舊頭個下班。舊頭同舊頭。舊頭個下班。開咗。樓上仲可以錄廣播。一包好似唔係舊頭。啊，係咩？我好似唔係舊頭。下班應該蛋嚟㗎喎。蛋啊！蛋，因為佢3部車啫嘛。佢掛牌得3部車，佢用3部啫嘛。咁我哋啱啱嚟到嗰陣時有部蛋。係舊頭係舊頭。下班舊頭。係啊，舊頭應該舊頭。跟住再下班先至係蛋。再下班就啲，再下班就啲啦。喂，再下班就隔離嗰蛋。哦，係咩？同嗰車嘅。已經有3部車嗰邊嚟嘅。佢咁樣做。我就係知吧。樓下線啲車好廢啊，完全上唔到力嘅。喺廣園即係上望嚟頭嗰段咪好斜嘅。好斜㗎，係啊。佢整個蛋，即係所以講我行得快過佢。即係我孭住個絲板行得快到佢嗰啲嚟嘅，即係你好勁嘅位。喂，佢唔俾人俾點解我哋黐晒先講咧？你個車，你嗰個車有嘢搞㗎。你車咗佢。我佢我去啦。我整咗粒㗎，唔係因為我中意黐晒架放晒架，佢先至話叫佢拆晒佢。所以我似唔似上層啊？咪焗住用下層直條黐啊！即係問咩整嘅？唉，
仲應該咁講如果我頂多我咪搞記得嘅話咧，我應該佢話拆架嘅時候俾埋部機你晒波6年先之後應該拆架。啱我諗緊要咁樣，但我覺得我一拎走部機佢就會開啊嘛。係啊，實開。所以就冇乜用。呢個中間有戇鳩。啊？呢個中間位戇鳩，即係佢個燈咧，佢其實佢都有轉燈嘅。點解我哋擺嘢位都係偏右嘅？你偏右？即係我哋係偏右少少嘅，我哋擺嘢位。OK。左邊反而少啲嘅。即係以呢個作為 centre。哦，係，都仲係偏右。我平時拍就部機係咁樣放咯，即係我即係貼玻璃啦，當然就係呢度啱好對正係。咁唔係咁高明嘅，你咁高明，你驚劈車會甩機喎？唔係我黐嗰度，我黐玻璃，但係即係嗰個位。我如果我架就我個架就咁樣夾，然之後放呢個位，因為落雨嘅時候先攞架咁上層。如果唔係照翻自己去，好大鑊，照鏡。但係我而家應該講，我寧願落雨好過佢嘅大太陽。係啊，實香氣。我寧願佢落雨真係。係啊。因為你太大太陽嘅話，你個過熱啦，係啊。我試過幾次。我都試過。我都試過電話客嗰陣，我而家轉咗呢部好啲。咁我都行。唔係，其實呢部都會過熱㗎。一定會，咁你咩都會過熱。呢個好少少。唔係啊，但我呢部係比電話更加容易過熱。我住嗰陣時，我就係落9R6R6。但係我冇，但係我部機冇咁容易過熱，係因為我唔係黐玻璃，我係黐呢度。都熱嘅都。唔係啊，係因為部機本身係佢自己搞到自己過熱。係啊，唔係出邊7292啊。哇，7292個正。啱我諗住搭呢個過嚟㗎，咁送車尾啊，跟住一出到學校門口頭就走咗架車。點解？啊唔係有。而家爭在我要 U 幾時啊？係啊，咁樣我差呢部喎，原裝差啲。擺明而家係同你即係差我呢部。如果你之前我呢部即係多得電話先，咁你要費事卡電話差。即係多電話嘅啫。同埋呢部嘢續航好好，真係好好。而家啲車根本上佢唔緊要咁樣㗎啦。係，越做越對嘅。咩85A咁你都減到唔知錢乜咩錢？85而家有時都好重㗎。89波第2程行喺但係車公廟好耐啊！觀塘站嗰段時間我都拍過一條。觀塘站嗰時都未開始追，我今年先開始追。我嗰陣時觀塘站我影過唔知0幾萬定7嘅。我嗰次好似係76啊！嗰時話你有冇影過756行89啊？756。我冇影到，我知有行，但冇影到。因為我咁啱喺個 friend 屋企，然之後我 friend 住偉華，直接碌落樓下。我坐機翻工影唔到。我咁啱喺樓下，佢整啲塔羅牌咁啊，反正都落開去，我唔順便搞埋先。啱好啊，順路。不過而家呢排756都行大路線啦，而家又行307嘅。邊個756？好正常。307咯。我差2啊。第一間。得 A 啊。得 A 啊。我得 A 7，我板要一個。我上次啊，想同佢追嗰部70K 啊，要部嘢撕走咗。咩嗰次先好笑，我哋同 HC 去搭嗰架咩264X 嗰陣時，無端端見到架74K 756喺我哋後面。我啱啱行過咩嚟嗰個？個樣咁板要嘅。哦，正啦，264叉，而家兩部已經可以行過去呢度。3部行過，咁你200就行過。但冇影過咩？冇影過係啊，我淨得個264R嘅，我得264R嘅啫。264R我完全冇影過。我756，我得756咯。跟住264R我見過，我行記好似應該有影過，有影到264R嘅現行嘅。我唔知行咩行記咧。我嗰陣時去先講下先。好似係拍254R嘅時候，拍到264R嘅影到架車咯。因為我之前影就係影咗3部軍營車，就係6R冇影，因為唔啱路，同埋唔識去。我264R嗰時就係602R，嗰陣時候住第一日係。我第二日先。冇，我覺得第二日就冇嘢玩。第二日通常冇嘢玩，都係第一日先有。等到6R，R78如果冇嘅，全部風頭先。
都係黐落水底。我搭嗰個長筒都冇得搞。之後平時黐下層都係直哦，對落好急上架 lift 咯。係當然啦。嗱嗰陣時264我唔敢拆過。如果51611同埋52108你揀邊去嘅話， 51611係45週年？跟住嗰陣時有6大食鬼。我8807嚟嘅時候，跟住琴日691大食鬼啦，我會揀8807。最終外觀上咧，有到8807。OK 嘅。我之前我如果8807真係風車嘅話，咁我就買8807啦一陣。係因為出呢個139。正啦。但係如果 OK 嘅架車，但係如果冇嘅，我諗我就直接唔買。有電花石，報蓋咧，有電卡個又搞笑，都唔知點解炸軍營要報真係啱啦。炸軍營。終於感覺到對個係個唔算報，正正常常。係喎，報一報 Collector 先。係我都報喎，一齊我都唔報啦。記得做。我幾開車㗎搭9啊？係搭搭9開6啫。報 Collector 先。車程於冇乜所謂，反正我6點零7點翻到屋企就。我就係7點翻到去咯。你7點前。咁咪睇你同我差唔多時間。係啊，咩我261翻去都得啦。我263咯。啊唔係喎，我又拍多段行唔機。係我元朗喎。係喎。朗天園。唔係等先，唔係你朗天園有紅 van 去朗屏站。紅 van？係有紅 van 去朗屏站，我最知。咁我朗天園行出去搭2抽票過啊。朗天園都冇車走，我一定搭翻車。唔係我行出去。都係我朗天我要轉車上團轉咯。咩？等先。我哋來回朗天來回啦，一程 AU 一程金雞咪得咯。係啊，跟住上翻團轉咯。係咯，跟住唔係喎，團轉我冇車走。哇！但團轉你轉車都方便，揀車都方便啲啦。團轉我真係冇車翻北區。團轉你同我搭263咪得咯。263轉得3咯。263轉278食的。或者搭13，你買成水轉出嚟食。咁我轉278數。都搞多嘢。即係多大圈啫。你中意佢搭3都得。想轉得3啊！得3貴啊，冇轉成優惠嘅。快冇啊，係。有人氣。就唔係有街客有。就唔係你劈東鐵上去都得添。我唔係東鐵都得。其實東鐵 OK 㗎。我其實劈東鐵都 OK。唔係喎，咁我都可以跟你263我落翻新城市轉798咪得啊。其實基本上我263呢條線係其實啲嘅。如果唔係點解收咗外線咗呢條線？成家外線係120，其實搭得多。我9幾外線轉咗600啊，同你講600可以幫我慳錢避咗個690 17個8垃圾收費。冷手車資嚟㗎。係啊，好大村轉車站係我最愛嘅轉車站啊！真。我就飛機啲嘅。俾人我而家諗緊叫阿媽買個月票。其實唔係好夠。584。我去我翻學搭咁佢認真咩？我翻學搭小巴，世界分嘅。世界分有。買埋啦！你上面呢個狂追車咪點咪蝦10程咯，搭完㗎啦。獅隧轉車站有人衝恐怖。所以睇阿媽獅隧嗰站衝恐怖，有人衝恐怖。但呢架車啊，呢架車。不過未試過，好似好少呢個站就係好少有學生嚟嘅，即係好似有獅隧有人，仲邊度海西迴旋處有人？海西迴旋處給你喎，人哋嗰個。其實差唔多。海西迴旋處陽光做乜鬼啊？最少人嘅咋？哦，係啊，陽光頻道你有冇啊？有啊，我111呢。我同佢差。我123就。喺站亦有分段收費。我解晒啦，我測試4日2啊。真係唔知先。佢唔係黐水，直飛㗎。所以我之前搭嗰個唔知87D定唔知乜鬼，原來佢定黐水。我正常。佢咁啱有人上喎。然之後我想講係我食就係第一次停黐水嗰站。咁你可以買翻次6合彩先喎，要停嘅話。好真奇怪，點解冇人上車咧？而家80有家庭試水呢度街邊講。全部貴嘅車都冇用。冇真係太嘥。好，應該咁講，多人用過張南咯，應該。唔係多清差水。係啊。清差最差。唔係清差有人用嘅。但係清差啲車全部冇咗一班㗎嘛。唔係啊，但係清沙至少有人用啊。佢都有。張南冇啊，係車都冇。張南冇啊嘛。係張南車都冇。垃圾。986會轉790。你得個790。我真係790 996咧咯。嗰啲邊有人轉？阿再唔係咪298X會轉996咯？但係佢得一個方向真係做唔到啲咩。做唔到，即係等同粉嶺公路一樣啫。唔係咁粉轉都有。都有。我都試過粉轉車。我都試過。我試過粉轉。如果我最中意嘅轉車站係新城市咯。
真係嘥時咯。雖然佢冇專程優惠，但係佢有瓦遮頭同埋佢駁咗個去大會堂。眾所周知，277叉咧粉嶺係要慢慢兜華明㗎嘛。係啊。咁我費事陪佢慢慢熬華明啦。跟住咧，我就直接搭咗278A， 跟住去粉轉，你會轉277E， 然後再轉咩啊？轉277E， 跟住大老山再轉唔知乜嘢啦，我唔記得咗。然後最尾我去到粉轉，跟住我發現咧，跟住喺我面前就嗰架277，跟住我再睇277X 10分鐘，咁我仲不如陪佢慢慢兜華明。馬灣點啊？落雨啦！乜咁大滴水咯？係啊，準備咯，係啊，準備。都幾停喎啲水。停㗎呢個，所以應該可以，應該半個鐘可以搞掂㗎。幾好啊！我之前知條筋木咗段100X幾咯？100X？係啊。我得120，100X。我182去程有回程咯。我982X 我太中意得啦，幾多啦？幾多啦？982X，我得6回程嘅，我6回程。太中意得呢啲。因為我係比較中意比較長啲，即係長嗰啲嘅，即係有兜埋最長嗰一單。而家隧道嗰個單成黑線，之後因為我較暗有少少慳電。西盞燈太光係會嘥咗少少。因為我全部 I P 就10分鐘我解晒嗰啲片，就算幾耐都係。我之前錄嗰段22A 我而且都唔敢答。我22X仲咩啦？22A 我播2個鐘啊，大佬。我航天城我播呢叫咩？係。我呢叫22X。呢個仲癲。呢個仲癲啊真係。2個半鐘。我2個半鐘係差唔多。我之前同我個 friend 搭53，然之後你俾幾多分？搞掂咗幾快？我俾咗。我俾咗，我都俾。唔係喎，滴水啫都。就嗰條嗰度。好奇怪，因為條路唔濕，但係咁我滴水。濕乜事？濕乜水就好啲啊！唔係喎，我突然間發現係我成世人第一次行呢條路咁樣落去。我平時我唔會咩，因為我如果我落觀塘嘅話就。咦！我都好似係喎。扮翻 X89。唔係，我呢個位上嚟，我試過2-3次啊，81次、81次。咁樣入幫場，我平時入農場都係停場道嗰邊嘅嘛，因為我290嘅嘛。我入農場道一係。全部爆三叉，全部都爆三叉，好少特別。我入農場道。或者268C、269C。係啦，嗰站攬隧殺落嚟咯。所以都係停場道殺入嚟。我入農場道入得最多就係觀塘入，因為我拍200、2.9。或者新清水灣入嚟咯，我係，因為過荃灣我一定290㗎啦。我冇啊，我就通常都係直拼，我都係行農場道，我好少行農場。行親農場嘅話都係全係清過去東九龍。係清過東九龍一定要用直排先入到農場。咁我都係直排到多，33又搭啦，40又搭啦，38又搭過啦。同埋因為叫做我覺得 OK 嘅係泰國因為落到城佢哋咩車唔使，即係你荃灣車唔使錢啊。係啊，冇錯。哇！係咯，我嗰架係貴車落去。你會唔會跳車過去？就算 VA 我都唔會跳車過去啦。不過我中意嗰3部車一定唔會出現啦。有啲時間內唔會出現。黃大仙廟。The next stop is Rock Tai Sin Bus Interchange. 嗰部800嘅咩？咪210路咯。新北轉下一站是黄大仙转车站，黄大仙寺我會轉係啊。行程路線圖。 5518100我乜嘢夠啦，做做多次。 51345。我想知，我想翻最尖嗰條叫咩51345C 派去銅鑼灣930叉。嚇？有冇諗頭？幫我咪睇會展，睇會展咪知，睇會展咪知。幫我上去得唔得？睇會展咪知。係嗰個關事話。你不如用醒記 app check 好啦。想講我個 friend 係住錦英嗰邊，之後佢嗰次落樓無端端見到架新巴飛 lift 都明白。波浪，一落到去即刻見到個682，佢即刻影咗。然
然之後我想講我係正常我樓下係唔會有新巴㗎嘛，即係我樓下唔會新巴城巴㗎，冇用我哋嗰度得982啫嘛。我得980A 同埋682B。682B 廿67得嚟，682B 廿67就驚嘅。我唔知未搭過，有差唔多嘅。大陸嗰條要揾人試下嘛。都係想試。哦，下一站冇所謂，我係嗰啲一站花田我澳道。都試下嘅。我就試下都好快啫。死啊！定62啊，8勁啊！我係咁啊，9班頭晚其實。我之前用過，我試過106咯。我都錄過。我睇過最勁係我2條線差緊2條線嚟嘅不過，差唔多差緊用呢條線差多差咗，跟住我再用呢條線差緊我自己部呢部，但係1個鐘，然後再用佢條線差緊佢部，再用我另一條線差緊佢部電話。因為收得耐，但係我唔係知道其實喺度溫咁差咁遠，即係佢差咁大，但係講大概差2度差緊2部手機，即係嗰支手咁你個差點冇咪即係幾流快。咁唔係差點冇，咁你個尿袋咪即係分茶頭嘅左邊？唔係，係咪叫分茶？係分茶。係咯，類似人哋酒店啲轉插到按9班依個頭轉分開。誒乜嚟㗎？醒機冇講頭。唔加冇喎，唔加好。你係就因為低所以追定係。咁應該學過學。呢個低啫嘛。就係個船係我講啫嘛。不過411唔得應該都落網㗎，真係。我唔知我冇所謂，因為我唔特別影咯，因為我又唔追星。因為我都睇過 Collar 演唱會，我都影過 Collar 演唱會。我係咯。我都係啊。我係舊年8月嘅。你追邊個？Ivy。哦，我 Candy 咁啊。我係咁樣咯，我係 Ivy 跟住 Day 跟住 Candy。Candy。咦？不過原本 Collar 9月演唱會但取消咗喎。哦，係咩？係啱公佈咗，啱公佈咗取消。不可抗辯因素。我都係退一次，我都係睇一次，睇咗一次。哇！咁都食，過埋去啦，好辛苦。食㗎啦呢個。唉，即係嗰陣時我睇演唱會，我係嗰晚通完頂即刻去睇。我係嗰日影完，咪就係我嗰日睇完演唱會，咪係有啲 X43行嘅。啊！咦？你係第2日定係第1日？咩第1日？佢加場啊嘛，佢有加場。唔係啊，我睇 Collar Crush 咯。Collar Crush 演唱會喎，亞博嗰次。唔係喎，係啊，亞博嗰次。係咯，嗰次咯，所以問你係第1日定第2日喎？我係第1日咯。我真係你閉幾日啊？哇！上年嘅事喎，上年暑假好似30日啊，第31嚟㗎。我望多次。嗱，俾個貼士。上年嘅事。嗱，俾個貼士你啦，28日，我係28嘅，我係28嘅。之後我就之後睇下可唔可以考完 DSE 之後嗰段時間然之後就錄晒咁多程 SP 車、X 車、R 車嘅，即係所有散場路線嘅行機。蛇 P 9巴錄晒，我叉車錄晒。我係揸城巴嘅，城巴慢慢嚟。城巴我覺得 OK。嗰隻就會取消，但係反而蛇 P 12要快錄嗰啲。但係我冇得錄我哋。係啊，因為獨立嗰度。唔係喎，我咪白痴，我睇條 X43行嘅幾時高位置？唔係因為蛇 P 12好似除非你唔係即入鋪。唔係啊，我唔係即入鋪。點解嘅？但係我條片入邊會寫邊日行開幾點。佢話唔係啊，佢話邊。所以如果要錄電嘅話，我包咗我快錄。佢上次咪因為好似係呢個月 last 好似。呢個月 last。睇下先。因為我28啊。咪即係1日咯，有啊。不過1日啦。但係但係蛇 P 12我好難搞啊，10點幾先開。係咯，黃班。我搭叉4得走咯。咩啊？我嗰陣時搭叉4得走咯。哦，舊頭喎，嗰度好似係。係啊，嗰隻舊頭咯，幾手。舊頭即係有聽到佢話啲深圳喎。我降級啊！我係心痛啊！係啊，幾手。唔係啊，上次你即係嗰次話。講到明。係呢個。即係每個加條新線就係我已經行咗就會有3條可能就會落死啲十幾零嘅。 3條有咩行紀念埋即係嗰時可能但係都會改
跟住我打算加到美國再行嗰個跌開12都出奇，跌開12都出奇。我條67A 尋晚鋪完係有幾多人睇，但係都出奇。因為有少少技術問題，即係要將入邊B12就喺啟德入邊開，然之後蛇 B12出邊咯，就喺啟德入邊開咯。所以講話 SP12 好似話醒嘅人，打算開條啟德去新皇崗啊！佢講 SP12 死咗。唔係啊，蛇 B12一集過，可能可能佢叫812咯，但可能會喺 ASI 嗰邊開咯，有機會啊。知叫 B12啊。應該得812㗎啦，點會同蛇 B12一齊？但係至於其他車就唔知啦。唔知佢開嗰陣佢嘅服務，佢係會蛇 P12做改動好啊，定係直接取消蛇 P12又開條新線？應該未。但睇成機嗰條好似唔係山場車，新嗰條唔係山場車嚟㗎，係咯，新嗰條當係叫做全服務㗎咋，蛇 B12就係山場用嘅。但係應該錄唔到嘅，因為我平時嗰啲係7、8。如果89波彩虹之後再升，係咪先開翻？即係我打升翻幾多數位升翻，即係最遲10點我就轉翻屋企，一定會有嘅。我嘅望法啦。咩啊？喺黃大仙。哇！呢個好核突啊兩個。哇！點解冇 AED 有啲勁喎，知道兩部紅點。兩部舊頭都話紅啲。呢部靚啊呢部。哇！好平啊！呢個好平嘅呢個。好舒服㗎，好舒服嘅都舒服嘅。唔係啊！我尋日搭到270B 都好舒服。622啊！咩699個？係咪啊？係咪呢嘢嗰部？唔係呢個廣告嚟，廣告唔係啊。我唔知啊，冇研究。EF 嚟嘅喎，先。廣告都唔係呢個。4950。我印象中係嘅3996個廣告唔係呢個嚟。連我自己都唔記得。係話時話，啱啱我影到係82K。喺前樓下先。82K 㗎咋？係咯，係好多次。我使鬼記咩？我有拍㗎嘛。我有影相㗎嘛。佢乜都深圳亞科廣告。乜車用過晒。我想講咧。由756有 AVG 又打。係啊。齊晒，做過晒全部。鐵甲又有，鐵甲跟住雞長雞，外車。插樓車都用過。好慘。同埋我最中意嘅3樓，因為不嬲。我坐部652都好渣。嗰啲係啦，有堆比亞迪啊，即係都坐過。呢部652我覺得係幾好揸，我唔知係個腦劈定咩，我覺得成程坐得幾舒服。我俾咗9分。下一站係喺舒服嗰部係入部桶，我記得9002嗰個幅係。哦。我睇下先，我查下先。9002？係啊。唔係我上次爭啲嘔嗰部。嗰部好爽喎，嚇！我覺得嗰部爭啲搞到我嘔喎。嗰部好爽喎，即係唔係啊，佢入面有陣膠味嘅。冇啊！我上次搭271爭啲喺呢個位嘔咗，就喺呢個位271呢度喎，我就係爭啲喺呢度嘔咗喎。哇！有啲勁喎佢。係喎。係嗰個。要揾人追埋嗰啲沙廠新轉頭。咩啊？沙廠嘅新轉頭。咩轉頭？沙廠。哦，冇。哦。行嘅人定咩？行記啦，真係。我考慮下我啫。因為係咯，我想講佢點樣都會經我樓下，但係永遠都見唔到㗎啦。咦？等陣先啱嗰部哥巴蛋嚟喎，嗰部40P。哥巴蛋彩蛋。咩高白蛋啊？咩彩蛋嚟？高白蛋啊？係啊，哥巴蛋嚟。高白蛋啊嘛？喺度揾。哥巴橙嚟啊！高白橙嚟㗎。喺度揾。我冇望點解個字咁熟咧？係啊，高白橙嚟㗎，高白橙。係咪8937啊？保守估計。唔知喎。知啦。金蛋嚟㗎嗰部嘢係。金蛋有可能8937嘅。我唔知啊。你 check 翻下確實睇啊，係啦。幾平，有舒服。大佬咁多部高白蛋，我唔知邊部咧。喂，你求其 check 你啱啱噏嗰個編號咪得？咁啊係。我記得係9重，你點解撈唔到？下一站係豪大花園。差唔多完。848啊。做2個站。29。848啊，可能。814。OK。唔係喎，24。24出高白橙，多謝。豪大花園。8937啦。我點解唔着咯？唔係我幫唔到回程㗎咯，回程咗又係電巴喎。我而家頂埋649車6495係。22咯，ED 980。唔係食飯。多900。成功咁幾多900？ED 980。啱啱呢度
個980，我影咗佢出個叉，跟住來一回啊，直接我知就係因為佢前兩日出嗰部，我特登落去影。我就係影㗎，就影嗰796叉嘅京航牛牌，跟住796P 將軍澳牌，跟住 A796康城牌。佢後來做咗全人，跳咗 P 車，再跳埋 N 係勁㗎喎。A796真係一得下定嘅喎。我之前影過6495行170啦，但係我唔係行機咯，即係喺個站度影佢走咯。哦，64冇成功。170咯。我都影過謝短273波嘅，都正常。唔係273波小特咯。小特。同埋之前756行8 X 84M，我嗰陣時有射唔到落樓。我呢個波咯，649。哦。嗰陣時。呢條有掹低。我掹低㗎，其實我係掹低X851都有。一定有我啊！但我冇特色位咯，因為嗰時我影完之後，我趕住去澳門機場。哦。然後就直接 A4MP。係 A4MP 咯，因為嗰時有專登去做呢個去馬茲手燈啫嘛。嗰時Big Bang 其中一個成員就喺度。就係追車啲冇乜錢啊，冇話追星啊。我一年睇40場演唱會嚟講幾金，40場。我一年睇40場演唱會喎。40場。40場。哇！少癲喎40場。我今年依家睇咗10幾場嘅都已經。我而家月尾就睇2場準備。個人都拍到咁多嗰啲寫車。咩？我係啊。下一站係牛頭角總站。單身落去多謝錢啊！睇過唔多次。喂，單身你唔好出聲，我單錄多謝錢啊！我都想錄啊！你 send 俾我。哦，可以。我到時砌個 MP3 俾你。砌 A 咩啊 ？MP3。我黐咗，我睇個 APP。你勁。唉，準備錄啦。